大家好，又係我卡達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變呢個魔術咧，就係一個叫變牌嘅魔術。咁首先俾你睇下我手上面有啲咩牌先。咁我手上面有3張黑色嘅牌，有3張紅色嘅牌。咁我而家咧將呢6張牌咧撈埋一嚿，再搭上我手上面1張、2張，剩低嗰啲一次過搭晒上去啦，費事煩啦。好，可以變啦。黑色、黑色、黑色。咁呢一集咧就全部都係黑色啦。OK， 佢再變咯喎。紅色、紅色，真係紅色嚟㗎。紅色。好啦，咁呢度就有3張黑色、3張紅色。咁我攞一張黑色出嚟，搭一張紅色上去。攞第2張黑色出嚟，再搭埋第2張紅色上去，最後再將黑色同紅色咧再搭埋上去，跟住一反開就發覺呢3張都係黑色，而呢3張咧又變翻紅色咯，就係咁啦。